我記得啱啱出嚟社會做嘢嘅時候啦，有位前輩就叮囑我啦，喂，靚妹仔，你買個名牌袋好啲喎，咁樣咧人哋唔會恰你，同埋有啲嘢傍身係你個武器嚟噶。跟住我即刻係咪真係要買㗎？但係我啱啱出嚟做嘢冇錢喎，仲要俾幾皮嘢咁慘，投資嚟㗎。跟住我再諗一諗，唔係喎，我啲袋全部粗用嘅，唔係擺喺地下咧就栽重嘢，咁冇搞啦。唉，算數，我俾人睇低睇低啦，你中意啦咁樣。出嚟社會做嘢之後啦，我見過好多唔同嘅人啦。當然我接觸嘅比較多都係冇，即係咩行業都有冇比較多。咁咧我就發現啦，哇，真係好有錢嗰啲咧，你未必睇得出嘅。當然亦都有啲咧係着晒名牌啊，戴晒名牌手錶啦。但係咧有一堆咧係完全 don't care， 架車我嚟代步嘅。跟住佢哋嘅手錶咧係可能 Apple Watch 咁樣啦。着嘅衫咧完全睇唔出佢哋係手揸一間公司，仲要係幾大嘅公司嚟嘅，冇名牌嘅。唯一嘅名牌就係佢部 iPhone， 好明啦係嘛？我同佢吹咗幾個鐘水啦。佢講嘢嘅內容咧真係圍繞住財經啊、生意啊、社會啊、經濟啊，好貼地嘅。因為佢真係由零開始打造起上嚟噶嘛。哇！我覺得比起你身上面着啲乜嘢啦，你入面有啲乜嘢咧，係緊要好多咯。咁當然你嘅外表係吸引人哋睇到你嘅第一印象啦，但係你留唔留得住人，人哋對你有冇印象係睇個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嗱，如果今年你要投資一樣嘢咧，我一定係揀個腦嘅。咁如果你今年開始啦，想提升自己價值，打造自己個人品牌，淨係用 Instagram 呢個平台，咁你留言加息，咁我將答案咧寫咗喺本書度噶啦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啊！